你有幾耐冇去過日本？去日本一定係 shopping 噶啦。你咁耐冇去過日本，如果係想買啲日本嘢，咁點搞呢？嗱，我最近咧都真係成日上去呢啲日本網度咧去買嘢嘅。最近咧我就喺樂天入手咗幾件 item， 我覺得咧都幾值得介紹俾大家。有幾件咧係新嘅產品，即係全新嘅；有啲咧就係一啲古着嘅產品。所以咧今次一次我介紹俾大家，有啲咩咁正呢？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，提供會員專屬折扣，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講鞋定說穿呢？今次兩樣都有啊，又有鞋又有衫，冇錯。嗱，今次咧我就喺日本樂天咧又買咗好多嘢翻嚟嘅。咁啊，因為有啲嘢咧就做緊特價啦，跟住有啲咧就係全新嘅貨品啦。我覺得都幾正，我覺得係嚟緊咧秋冬咧可以配襯一啲唔同類型嘅 style 啊，或者一啲配件上嘅嘢咧，我覺得咧都幾值得同大家講下。另外一對鞋係非常之正嘅，一陣間就開箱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不如就講第一樣嘢先，冇錯，就係嚟自 Needles 嘅牛仔褸。呢件牛仔褸好過癮。嗱，首先咧佢係一件古着嚟嘅，咁我咧就喺日本樂天買嘅。咁日本樂天其實除咗全新嘅嘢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二手衫啦。咁你去日本咧，好多時都會去一啲古着店度買嘢啦。咁其實喺日本樂天都有嘅。咁咧呢一件咧就係一件古着嘅 Needles 係啦。咁啊點樣古着法咧？其實你應該話古着定義有啲人話係20年以上咧。咁當然咧佢冇20年以上啦，佢只不過係一件咧二手衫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日本人咧 keep 嘢嘅功力係非常好嘅。佢嘅二手衫咧都非常之新淨同靚仔。嗱，講下呢件嘢啦。呢件咧係一件 Needles 嘅 oversize 嘅一件牛仔褸啦。其實我自己有好多件牛仔褸嘅。我之前買好多 Levi's 啊，或者其他牌子啊，我都有好多。我諗我有10幾件。咁我見到牛仔褸我就會心心眼，我一定會買㗎啦。咁呢件點解會入手呢？首先咧，佢唔係一啲好厚嘅質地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係偏向挺身嘅，夏天着唔到㗎啦。所以咧，秋冬天咧就非常好啦，就 ready 啊嘛嚇，準備定秋冬天要着嘅嘢。咁呢一件嘢咧就係一個 oversize 嘅設定。咁我自己咧以前有好多譬如 Levi's 嘅牛仔褸咧，都係fit 身㗎啦。你知 Levi's 比較少係出 oversize 嘅嘢。咁啊，除咗同 Beams crossover 嗰啲啦，咁呢一件咧，我覺得咧就幾啱而家嘅潮流啦。咁佢闊身啲，同埋咧佢唔係好長嘅，佢偏向咧比較短少少啊。另外咧最靚嘅部分，你會見到咧上面有好多深淺嘅格嘅。咁咧你會第一眼以為佢係拼接嚟嘅，即係幾塊布嘅 patchwork 啦。但係其實唔係，你近睇少少啊。係啦，佢做咗咧唔同顏色嘅洗水喺上面啊。咁你會見到啲格仔嗰度嘅，後邊咧都係咁樣嘅，好特別嘅。咁佢就唔係幾塊布拼埋，但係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效果，我覺得幾有趣。另外最靚嘅地方咧，你會見到中間呢個部分咧，會有啲咁樣嘅折痕嘅，係啦，佢咧呢個折痕咧，首先就令到件衫咧立體感強咗啦。另外咧，你就咁望落去呢件牛仔褸咧，就會更加有斯文嘅感覺啊，係啦。咁另外啲窩釘釘住呢個位置啦，幾靚嘅。後邊咧一樣啦，都係有一個折痕喺度，係啦。咁啊令到件衫背脊咧，亦都有個立體感，係咪好正？係啦。咁你另外睇翻啦，啲紐咧其實咧都係一個黑色嘅，係啦，有蝴蝶上面嘅 Needles 紐啦，係啦，手袖一樣噶啦，後邊咧亦都有呢一個扣住件衫，咁可以收窄翻。咁但係其實都唔需要噶啦，平時啲牛仔褸咧有呢個扣咧都係靚啦，主要嚇。當然以前有佢嘅用途啦。好啦，呢件非常之正，不過係一件二手嘅。嗱，咁點樣可以買到呢一件嘢咧？又要講下樂天有幾犀利啦！喺 Google 就咁 search Rakuten 就可以揾到日本樂天市場噶啦。入到去日本樂天市場嘅版面，你會見到咧，喂，點解係日文嘅？喂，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咁你上面揀翻咧 Google Translate 就可以轉做中文或者英文啦。我就習慣睇翻英文嘅翻譯比較好啲啊嘛。最簡單咧就喺上面直接 search 翻你想要嘅嘢就 OK 噶啦。我今次咧就 search 翻 Needles。咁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啲咧新嘅產品，亦都會見到一啲古着嘅產品。
左手邊呢度咧係有掣俾你篩選翻嘅。如果你想揾翻二手嘅產品咧，喺呢度都可以選擇翻，咁就會顯示到好多 Needles 唔同類型嘅二手產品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想揾 Needles 嘅牛仔褸啦，我就打咗 Needles Indigo， 咁就會顯示一系列牛仔嘅產品啦。咁我就揾到呢件褸，撳入去2萬幾 yen 都 OK 喎。喺日本樂天嘅產品咧嘅資料都好齊全嘅，基本上成件衫嘅尺碼咧都可以揾得到。如果係古着嘅話咧，就更加可以喺資訊欄揾到產品相關嘅資料，同埋佢嘅新舊程度。如果覺得價錢 OK 冇問題，就可以加入購物車啦。睇過購物車嘅產品冇問題，就可以撳 check out。俾錢之前咧就確認翻你件產品有冇問題啦。下邊咧就俾你揀選會唔會接收翻呢一間店鋪嘅資訊嘅。咁我就全部取消咗佢。睇過地址冇問題，就可以俾錢啦。我自己咧都係用翻日本樂天嘅集運倉嘅。咁過幾日咧你就會收到呢件貨物噶啦。想慳翻啲運費就梗係一次過買多幾件嘢啦。我另外咧就揀咗呢款 Suiko 嘅 Moccasin， 呢款係全新唔係二手嘅，不過做緊特價，正啊！你會見到上面呢度顯示翻我之前買嘢儲落嘅積分。今次呢對鞋咧我就諗住用積分直接減錢，減咗200幾 yen 啊，同人哋冇問題，撳掣俾錢，又等收貨啦。嗱，嚟試下件外套先。呢件 Needles 嘅牛仔褸，非常之正啊。不過今日咧就未係去到好凍咁樣啦，所以咧如果太熱着咧都搞唔掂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佢有一個咧幾瀟灑嘅版型啊。本身咧佢唔係好長啦，咁跟住咧佢係一個闊身嘅版型，咁着起嚟咧就有少少街頭味啦，就唔似一啲傳統嘅一個牛仔褸嘅版型咁樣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幾好睇嘅。如果你中意玩啲街頭嘢嘅話咧，呢個就非常之 fit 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咧呢個真係好靚啊，兩隻色咁樣樣，離遠睇咧亦都有一個幾唔錯嘅一個細節感覺。另外呢個位咧，頭先講過啦，亦都係有少少折痕，係啦，咁望落去咧就比較有設計味道，同埋咧會斯文少少。咁呢啲咁嘅牛仔褸，當然你配翻牛仔褲係非常之 OK 啦。咁但係佢因為都係 Needles 啦，咁我所以配翻一條 Needles 嘅 HD Pants， 其實咧一樣係可以嘅。唔會有咩違和感啊，因為咧牛仔配呢一個運動褲其實都幾得意啊，呢個配合。咁加翻褲咧襯顏色嘅太陽鏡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唔知大家認唔認識一個牌子叫 Hare H-A-R-E 啊 ，Hare 係啦。以前咧其實喺香港咧佢係有專門店嘅，咁但係而家咧已經冇咗啦。佢係一個專賣男裝啦，一個比較點講咧，佢係有設計味道，比較少少偏向 smart casual 嘅一個brand 啦，咁但係而家咧呢幾年香港已經冇咗啦，台灣有，日本當然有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要買 Hare 嘅嘢咧，其實要去到日本買，或者咧喺樂天度買。咁咧，日本樂天咧佢自己有 Hare 嘅官方嘅渠道啦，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咧，佢啲嘢係好靚嘅，我以前好中意嘅，但係即係因為香港冇就比較少買啲啦。咁我最近見到一個 item 幾過癮咧，我就喺樂天買咗啦。呢一條咧唔係裙嚟㗎嗱，唔係女裝嘢嚟嘅，佢係一件男裝嚟嘅。咁咧佢過癮在地方，你睇下啦，你望落去呢一件好似百褶裙嘅東西，其實咧佢咧，你拆開就知咩料啦。得啦，嗱係一塊咁嘅嘢嚟嘅，咁有咩用咧？呢個咧就係你有2粒紐啦，咁你扣喺條腰度嘅。咁有陣時咧，譬如如果你想條褲咧着落去冇咁單調咧，呢個就可以加層 layer 喺上邊啦。佢呢邊係開叉嘅。就有少少似你綁咗一件恤衫咧喺條褲度咁樣樣啊，個效果幾特別嘅喎。咁啊，佢呢個紐咧有2粒嘅，你就可以調整嗰個腰圍啦。咁你唔中意可以扣埋啲都得，但係咧其實咧佢每件咧係會附送一個咧咁樣嘅皮帶嘅。咁啊呢個皮帶當然啦，你可以穿過去咁啊當係皮帶用啦。呢個獨立用亦都可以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皮帶咧就一般，因為咧佢太多呢啲咁樣嘅窩釘啦。我覺得有少少唔係好係我平時嘅風格，咁我就會多啲用呢一個啦，呢個就未必用啦，或者用翻自己嘅皮帶都 OK。呢件嘢咧係幾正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全黑色嘅話咧，就可以感覺比較斯文啲啦。咁啊，譬如你有陣時去某啲場合又想型格少少，唔使咁悶，咁你着西裝西褲都好啦，咁你都可以加一塊咁嘅嘢咧喺腰部嘅位置，咁咧都幾型，加層 layer 唔錯。呢個嘢正到咧，係我買咗2隻色嘅，
就係呢個格仔紋啦，冇錯。頭先我咪講過咧，你綁咗上去條腰度嘅時候咧，有少少似綁恤衫嘅。咁平時我哋着嗰啲格仔恤衫咧，就係呢個效果啦。不過咧，佢就唔會好似平時恤衫咁大嚿啦，佢薄薄地係啦，咁啊少少百褶咁樣嘅。咁呢個效果咧都幾出。我覺得如果中意玩呢類型風格啊，或者中意多啲 layer 嘅時候咧，可以買呢一個。秋冬玩下都非常正。咁當然夏天都可以試啦，因為其實佢嘅質料都幾薄嘅，係啦，唔錯。咁啊都唔會話好熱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超怕熱嘅朋友就算啦，不如係啦。咁呢個咧推介正，係啦。好，試下呢一件 Harley 嘅呢件都唔知叫咩啦，係一件披肩，不過披喺條腰度嘅。咁我首先試一個黑色先啦。黑色咧，如果有陣時譬如你着一條黑色褲，但又驚太悶嘅時候咧，加條咁嘅嘢咧就 perfect 啦。因為咧佢有少少點綴咁啦，但係又唔會太過誇張。驟眼望咧有少少似一條長裙咁嘅樣嘅，咁但係咧其實佢又唔係啦。當然呢度又開叉咁樣，可以 show 翻少少一啲 accessories 都 OK。百褶嘅設計，咁啊感覺比較立體啲啦，同埋咧佢係一邊長啲，一邊又短啲，咁我感覺咧都幾好睇嘅。咁如果你唔想太悶啊個穿搭，又可以加翻少少 detail 嘅話，感覺都幾好。如果你配翻呢個恤衫啊，可能玩呔啊，或者呢啲咁嘅絲巾嘅時候咧，整個感覺咧就會比較斯文少少啦。咁黑色就係咁啦，我比較建議係通按通嘅，配翻黑色褲就 good 噶啦。不如試埋個格仔睇下先。係啦，格仔感覺咧有少少似咧着咗件恤衫喺條腰度嘅。咁我之前都好中意呢種咁樣嘅 detail 嗰啲 layer 咁嘅着法啦。春夏天就算咧，冬天亦都可以。嗱，今次咧就係一個格仔啦。咁好簡單，你見我就咁一扣就係噶啦。咁咧格仔更加似恤衫啦，似平時我哋玩可能 Uniqlo 啊、GU 好多呢類型咁樣嘅格仔恤衫。呢個效果都幾好，不過咧佢亦都係百褶嘅，我覺得咧感覺更加街頭少少喎。頭先嗰個更加斯文啦，呢個咧就可以多啲玩法，唔錯。咁當然啦，今次係比較少撞嘅，呢個格仔又撞咗呢個間條同埋呢一個咁樣嘅絲巾，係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可以唔咁樣都得嘅。如果你驚太多 pattern 嘅話咧，其他 item 配翻素色啲就 OK 噶啦。我幾中意呢個格仔呢個感覺，我中意呢個多過個黑色。大家點睇咧？嚟緊一樣咧，就係一件配件，冇錯。你見到我綁咗呢一件嘢，冇錯。呢個咧就係一條絲巾啊！嗱，其實咧最近年都好興玩綁一個絲巾，或者我哋叫方巾啦、bandana 嗰啲啦，就會綁喺個頸度嘅。係啦，夏天你就一件 T 恤，好無聊噶嘛，唔戴頸鏈嘅時候咧，加件咁嘅嘢咧就非常好啦。咁但係平時嗰啲咧方巾係方形嘅，咁啊比較傳統少少。咁綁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後邊呢個位置會比較大嚿啲。呢件嘢特別在地方，拆出嚟先。係啦，呢個解翻佢哋先。係啦，佢咧就咧唔係四方形嘅。得啦，嗱，佢係一個菱形嘅，問你死未？咁咧佢就比較方便咧，係你擺喺條頸上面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咁大嚿啦，好適合咧係愛嚟綁結啊，或者頭先咁嘅樣啦。咁佢一個咧叫做 J-Press 嘅一個牌子啊。咁咧佢呢度咧就寫話，其實佢係1902年就已經成立噶啦。咁啊做絲巾做咗好耐㗎。咁啊都係 Made in Japan 正。咁啊呢個質地好滑溜啊。咁大家可以去望下。咁啊少少貴啦，呢類嘢嚟講，幾嚿水都好似300零蚊咁，我都可以接受嘅。如果純絲質嘅話咧，已經算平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玩呢啲咁嘅 accessories 咧，有好多都係幾廿蚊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咧，因為佢 Made in Japan 同埋呢個質地非常靚，係物超所值嘅。最正係真係佢個形狀好特別啊！咁你可以好多變化嘅，咁啊可以上網睇翻佢平時咧啲 model 點樣試法呢件嘢，好好，冇錯。好，最後一件。超級推介 Suico 冇錯，拎出嚟睇下先。呢對鞋咧，我之前咧就唔覺意喺 Fresh 度曝光咗啦，跟住咧因為太興奮啦，買翻嚟嘅時候片都未拍，開箱片都未拍，係啦，就影下相先。呢對嘢好正，得啦，
嗱，你驟眼望咧，係咪好似 Fishfin 嘅 FBT 啊？嗱，呢個款式咧，其實就係 Suico 嘅 Fullmax EV， 冇錯。嗱 Fullmax 咧就係佢呢個咧類似好似 Fishfin 嘅 FBT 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都係一個 Moccasin 嘅一個鞋款嚟嘅。咁咧佢都係望落去基本上係麂皮啦，呢度就有啲流蘇嘅設計啦。鞋底咧就係平時咧 Suico 嗰啲咁樣類似機能少少，可能係涼鞋啊或者山鞋嘅一啲咁樣嘅 fibre 底啊，冇錯。咁呢對嘢有咩咁勁咧？首先我係特價買翻嚟嘅，超抵，1000蚊都唔使，應該大概係6折到啦，我記得好似係。咁啊好正。咁咧首先因為本身我好中意 Fishfin 嗰個設計啦，咁但係咧10幾20年前咧佢係賣緊幾千蚊嘅，而家對Fishfin 咧嘅 FBT 咧係賣到成皮嘢嘅。咁啊講真係唔捨得入手噶啦。當然啦，佢有佢非常之出色嘅做工啦，好靚仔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想有個平替版嘅話咧，呢一對 Suico 咧就正到啦。頭先講到啦，一個幾靚仔嘅麂皮啦，咁你唔係一啲好普通嘅麂皮嘅，你冇見到咧，其實都有啲細緻嘅紋喺上面，有粗有啦，亦都有啲長毛喺上面啦，咁咧係非常之靚，做工咧其實都唔錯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如果 compare 去 Fishfin 咧嗰一種比較再細緻少少嘅車線咧，呢一個咧就可能爭少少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as 一對千零蚊啦，你當如果平均價千零蚊買到翻嚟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好啊。咁另外咧，呢個流蘇嘅部分其實都做得幾靚仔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部分咧仲可以拆出嚟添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呢度個拉鏈啊？係啦，咁啊拆咗出嚟咧，你唔中意嘅時候反起佢，拎走呢個流蘇，係啦，成條拆咗出嚟就咁樣樣噶啦。咁對鞋咧就咁樣簡單少少，係啦。咁啊再配翻呢個咁嘅皮性咧，其實都係靚仔嘅。另外最勁嘅地方 Fishfin 咧唔係防水，而佢係防水嘅。頭先我講過佢個名咧就叫個 number 係後尾有 EV 啦，其實咧就用咗 Event 嘅一個材質，咁喺入邊咧就會見到噶啦。Event 係咩料咧？其實以前咧買 Hoka 咧，我第一對 Hoka Core Ultra Low 咧，佢唔係用 Gore-Tex 嘅，咁咧佢係用 Event 嘅，係一個防水嘅一個物料啦。咁咧佢一樣啦，外邊水入唔到嚟，但係咧你係隻腳咧，如果出汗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揮發到你嘅汗嘅蒸氣啦。咁其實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技術嚟。簡單講，佢就係防水啦。咁呢對鞋咧係啦。佢話防水，只不過係呢啲水咧唔會入到你隻腳入邊啫。咁但係咧表面咧呢個咁樣嘅麂皮咧一樣係會濕嘅。咁咧當然啦，佢亦都會乾啦。咁但係咧，只不過係落雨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整濕你對襪啦。咁所以個感覺都幾好。而且呢對鞋咧係靚仔，非常之好襯啊！你玩啲日潮嘢咧就非常之 good 啦。咁啊呢個款咧平替版正，佢鞋墊咧就咁樣嘅。係一個水松墊嚟嘅，咁都係啦。就算入咗水咧都唔怕，咁都係非常之快乾啦。不過咧個少少問題就係個鞋墊比較薄少少啊。咁如果唔介意嘅話咧，換走佢，換另外一個鞋墊就 OK 噶啦。我最近比較推介咧 React 2.0嘅鞋墊啦，即係 Converse Japan 入邊有個鞋墊。咁你喺樂天咧就咁 search 都可以買到嘅，100零蚊啦。咁如果換走呢個鞋墊咧，就會更加舒服啦。嗱，你見到入邊啦，係啦，寫 Event 係啦。就係呢個防水層啦，加上咧呢個 Fiber 嘅大底，冇得頂啦！呢對鞋真係抵買，唔錯。試埋呢一對 Suico 先，係啦，呢一對咧係非常之似 Fishfin 嘅 FBT 嘅一個設計。咁咧配我呢一身嘅牛仔 look 當然係可以啦。咁啊呢個咧係好靚仔嘅一個 design 啊。咁啊，着落去個感覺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咧，佢咧，我覺得配搭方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。咁你玩一啲譬如軍工裝啊、牛仔嘢啊，甚至乎咧，譬如你配呢啲咁樣嘅運動褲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咧，就顏色上咧就可以配合下啦。咁係一個比較淺色啲嘅卡其色。咁
咁我覺得上身有啲淺色嘅單品咧，一樣都可以呼應得翻嘅。我自己建議咧，又配翻深色褲會比較好睇啲啦。好，呢一對 Suico 嘅 Format EV 到底着落舒唔舒服咧？其實咧本身咧 Suico 咧都係出一啲涼鞋啊、拖鞋比較多啲啦。咁咧比較耐防水性啦，同埋咧感覺比較輕啲嘅。所以呢一對咧，就算佢變成一對 Moccasin 嘅款式咧，其實咧佢一啲都唔重嘅，好輕。雖然有 Vibram 底啦，咁啊偷輕咗個中底，所以咧個設計咧都係幾舒服、幾輕身。咁啊，就算我覺得夏天着咧都冇問題，冬天絕對係更加非常之適合啊！我覺得係啦。咁呢個款式咧好好睇，着落去感覺咧就係有少少鬆鬆地啊。坦白講，因為咧雖然咧我係買翻 fit size 啦，長度係 OK 嘅，但係咧內籠咧係比較寬敞啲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你換翻個厚少少嘅鞋墊會更加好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本身你厚腳嘅話咧就冇問題啦。都舒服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個鞋墊比較薄啲啦，就唔算好有彈性，咁但係咧都 OK，係啦，唔會勁硬嗰種。整體嚟講呢個穿着感都幾舒服嘅，我相信咧着全日啊，或者着2、3日咧去旅行嗰啲都冇問題啊，靚啊！大家只要喺日本時間9月4號至18號輸入畫面上嘅連結，就可以用到我嘅專屬限量優惠券，買滿12000 yen 就可以減1300 yen啦，限量100張。記住係日本時間，你就當自己飛咗去日本啦。另外仲有點數回饋活動啊！喺9月4號晚上8點至到9月11號深夜1點59分，記住都係日本時間啊！喺唔同店家買嘢，最高就可以賺到10% 點數啊！點數仲可以當現金使添，買得越多慳得越多，即刻撳個連結去望下咯！記得入到去要撳藍色呢個掣先可以參加活動㗎。日本樂天仲有其他優惠，可以去我影片嘅說明欄就會揾到更多資料㗎啦。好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買會員支持下啦。有時仲有機會會送鞋送衫或者有啲購物優惠嘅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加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至8號又係講鞋，又係說穿，冇錯。今次咧開箱咗幾件喺樂天買翻嚟嘅一啲衫啊、accessories 啊、鞋啊咁樣啦。係咁先，下次見。Bye.